大家好，我係 Willie 啊！琴日咧就係7月11號咧，香港時間嘅時候咧，美國就有第四波個 UFO UAP 解密啦。咁我而家首先咧就會總結一下咧對上嗰三波有乜特別啦。咁然後就針對今次第四波嘅。坦白講咧，如果真係好似當係一個 Netflix 8集劇集咁睇咧，依家係去到第4集中間，咁我會覺得係越嚟越悶，係冇乜特別嘅。咁我解釋下點解悶啦。因為最主要真係唔係有太多新嘅料，佢有嘅，但係又唔係話好爆咯。不過今次特別嘅地方，簡單嚟講呢，就係多咗啲戰機鏡頭嘅嚇。咁好啦，事不宜遲，咁啊先總結一下呢，然後分析。咁一如以往啦，咁我就縮細咗我自己先啦。咁咧有一個嘅總結係幾好嘅，咁我用咗佢個總結，然後先播一個20分鐘長嘅 Newsnation。咁我之前講解過嘅冇背景音樂、冇字嘅本身嗰啲嘅影片，今次咧有40個檔案咧，19個影片。咁但係呢個 Newstation 咧，因為佢已經 Newsation 咧，因為已經係加咗字啦、時地啦加咗啊，咁然後咧又有加咗啲背景音樂啦 ，OK 啦，冇咁悶啦。咁呢一個有少少嘅訪問翻咧 Evilo， 咁我都覺得值得聽嘅，同埋好似同政府合作啦依家，因為本身係大學教書啫嘛，同埋佢唔相信有非人類生命體嘅本身，或者佢嘅 present 都係好小心嘅。咁但係今次咧政府同佢合作嘅時候咧，變相好似係加薪或者係升個職咁啦，我感覺。好，咁先睇呢個先，呢個總結 OK 嘅，咁我哋聽一聽佢講乜嘢。Of UFO files. Of the 40 new files, 19 of them are videos, and they're coming from the Pentagon, NASA, the CIA, the FBI. 嗱，今次特別地方就係咧，可能個 sources 會再豐富啲嘅。佢今次講明咧有軍方啦、Pentagon 啦、5個大樓啦，有太空總署啦，其實咪真係軍方，因為隸屬軍方嘅嚇。CIA 啦、FBI 啦，咁就所以個 sources 係闊嘅。咁呢個有時候有啲係舊圖，佢話揾到呢個咁嘅 UFO， 不過我覺得係似一個人類整嘅滑翔機咁樣啫。不過再睇下，仲有美國能源部添，不嬲講咗啲陰濕嘢啦，同美國能源部都有關嘅。咁所以呢，即係嗰個 Stranger Things 都抽咗呢個水嘅嚇，美國能源部啊，同埋好多專利被沒收呢，都係同能源部有關啦。有興趣可以聽翻之前嘅片啦。咁咧，其實第一波爆料咧就喺美國時間咧，應該5月8號嘅。咁依家7月中度啦，咁你所以當係3-4個禮拜咁樣啦，3個禮拜鬆啲，佢就會有一波UFO UAP 解密釋出嘅。咁你第一波嘅時候咧，咁我 highlight 咗啦。咁你嗰個呢個Ophiuron 輪天使狀嘅 UAP。咁佢仍然都有兩派講法嘅，甚至今次 Ophiuron 都話咧，有可能都係一啲嘅光源可能鏡頭下嘅光源，令到好似係一個 UAP 啫，所以呢個未必係 UAP 嚟嘅佢個角度啦。咁但係我之前都解釋，咦佢都冇啲閃爍狀態，如果真係你當係發光彈嘅時候咧，咁應該會閃一閃一閃一咁樣。咁但係佢好穩定咁樣嘅時候咧，又好奇怪喎，同埋有唔同嘅移動方向。咁呢個係第一次嘅爆料咧，見到咧 UAP 嘅種類都多嘅。咁你第二次嘅時候呢，佢都特別嘅地方呢，就係、上次第二次嘅時候呢 thumbnail 你見到我 highlight 咗啦，佢有 formation 有隊形俾你睇到嘅，會有變形啦。不過變形嗰個可能流流地嘅，因為變形嗰個呢，有人就話應該係唔知嗰啲咩餐廳宣傳嗰啲吹氣公仔呢，飄咗上天空嘅時候，咪繼續喺度喐緊。我覺得嗰個似都係流嘅嗰幅嚇。但係其他你話係出水能飛入水能游嗰個咧係精彩嘅，咁呢啲我知㗎啦，只不過咧佢再一次係軍方確認俾你睇係堅嘅 UAP UFO 咧，咁唔同話法，同埋第二次爆料精彩嘅地方，佢都會顯示到有啲嘅 UFO 咧，佢哋有生物移動嘅特徵嘅，好似昆蟲咁嘅咁但係到第三次嘅時候咧，咁啱啱就我哋睇完 Disclosure Day 好大期望嘅時候咧。咁就更加大嘅失望啦。咁一都係普通料之外呢，即係對比上兩波呢，真係冇乜特別咁唯一我覺得特別之處就係呢，佢啲文件呢追溯到就1949啦。咁羅茲威爾係1947年啊嘛。咁佢依家個時間越推越前啊，彷彿就好似即係話俾你聽，準備呢係即係公開晒羅茲威爾所有嘅嘢，即係軍方同 UFO。入邊嘅小灰人嗰種嘅溝通啦，
合作啦，或者同呢啲嘅非人類佢哋嘅合作嘅計劃啦，或者有冇啲敵對嘅計劃啊？我哋而家就係時都講緊好多咩道西戰爭咁樣啦嚇，咁好多亞洲嘅 YouTuber 嘅都係抄鬼佬嗰邊啦，咁抄完又講，所以睇完鬼佬嗰邊又再睇亞洲人嘅時候，其實係冇乜新資料嘅。咁我哋需要係軍方話俾我哋聽，咁呢啲咁爆嘅資料就未講到住啦。咁之後咧，大概2個月前咧，咁啊 Dr. Stephen Greer 咧，我好敬重佢嘅一個doctor 啦。跟住上網睇到佢有嘅專頁咧，佢有 Dr. Stephen Greer。Dr. Stephen Greer 咧，佢有佢自己嘅專頁咧，佢係訪問咗唔同嘅人啊，嗰啲爆料者啊，好誇張嘅咧。Playlist 呢度啦。Witness testimony 咁就好誇張嘅。咁有啲譬如你講到係 NASA 去 NASA 前員工，佢話 NASA 以前俾我哋嘅指示就係咧，將所有月球上面嘅建築物或者月球上面或者附近見到 UFO 咧，用嗰時嘅 Photoshop 拆晒佢，講出嚟嘅，好過癮。所以呢啲見證咧係好緊要，因為好多嘢啲過身㗎啦，所以呢個就係你個影像嘅記錄啦。咁加上佢自己有至少2至3次嘅 documentaries， 咁頭先嗰個 Lost Century 都係佢旗下嘅一個紀錄片嚟嘅。咁佢係自呢20-30年嚟咧，佢致力要爆料㗎啦，係推動國會咧施壓俾政府，所以其實咧係逐步咁成功嘅。不過唯一一樣嘢，我覺得你要彈嘅咧，佢係支持咧冥想同埋打坐嘅。咁我不嬲都講應該係好危險嘅，唔應該係透過冥想打坐咧去進行呢種第5類接觸。但係時話呢個係第5類接觸嚟㗎啦。咁 anyway 啦，咁我而家乜都講晒嘅時候咧，咁我哋又睇翻頭先嗰4幅。好，咁我會用翻咧呢個最新嘅角度啦。我哋其實所謂即係嗰啲外星科技其實有好多其實可能人類已經係發明咗喎，都即係唔好諗住係咁神，係外星人俾我哋唔使。咁人類都發明咗，不過就頭先所講咧，即係俾美國能源部可能個專利局等等咧，就打壓晒或者沒收晒嘅咁如果從呢個角度咧，上次加爆嘅就係咧，都係差唔多成個鐘嘅。咁我講到係臨尾嘅時候咧，有啲偽外星人嘅飛行器咁我今次又睇下邊一啲其實可能係人類所製造嘅，唔係非人類嘅有時起晒角嗰啲咧，有興趣可以聽翻我上次呢條片啦。好，事不宜遲，我哋就睇一睇 Evilo 個專訪，然後就專睇呢個20分鐘嘅影片，濃縮咗喺呢度㗎啦，整合咗喺度啦。好 ，Evilo。There were also declassified documents released from the Los Alamos Scientific Lab in 19... 佢話咧，今次仲有一個特別就係咧，除咗個時間又係追到好早啦，1949年。咁呢個 Los Alamos 咧，其實係美國軍事設施嚟嘅喎，空軍基地嚟嘅喎。Los Alamos 科學實驗室係冇錯啦，佢哋喺度係研發第一個嘅核子彈啊！咁一定係軍方科學家、軍方科學部門喺空軍基地入邊嘅。咁佢第一次就一個美國空軍基地爆呢個料，即係用文字上其實佢有個層次嘅，一路進深嘅，不過係悶咯。我哋要求再爆啲就係你點樣同嗰啲嘢，即係非人類係合作或者對壘啊嘛。我哋期望呢啲嘢，但係未有。Where many scientists hashed out what produced green fireballs near that lab. 即係嗰次咧個空軍基地啦，科學實驗裏邊咧就有一個綠色嘅火球。咁乜嘢綠色火球咧？嗰個文字就咁記載啦。咁啊 just 即係 so what who cares 啦，都咁多年前啦，你又冇答案嘅。不過算啦，肯公開好過冇嚇。Back on OAN to discuss is Harvard astrophysicist and chief of the White House. 我之前講過，佢係哈佛教授嚟嘅天文物理學家。Evilo， 咁依家咧做咗 Chief of White House， 做咗呢個嘅主席喎。即係我頭先講咗啦，我第一次見呢個 title 嘅，咁即係佢升咗職，或者同政府再進深一步合作。咁應該佢呢個即係之前講呢個 Three Eye Atlas 咧，佢都係全球首屈一指嘅科學家去研究呢個 Three Eye Atlas 定期每日隔日就出最新資料、科學研究數據等等好誇張。咁所以如果你講到地球上發現嘅 UFO、UAP， 點可以唔拉佢落水呢？冇可能噶嘛。
Dr. Avi Loeb. Doctor, welcome back. Doctor. Listen, what do you make of the latest release from the War Department? Because it appears that this thing has legs to it. Thanks for having me. Indeed, the reports go all the way back to 1948, 49. 咁你40篇文件裏邊19個係影像啦，咁你即係21個係睇字嘅啦，真係好誠實。由5月開始咧，嗰啲白紙黑字嘅文件咧，我係冇睇過，大佬唔得閒睇，download 都冇時間，因為我要裝 VPN， 又 download 咁你裝個 VPN 又慢，咁所以我都冇啦，唉，我都難呢方面。我諗等佢真係有非人類。即係親自接觸嗰種啦，話係合作，話係敵對嘅時候，我就同你睇字啦。咁依家呢啲我都算啦，真係。There was a high-level meeting conference at Los Alamos led by Los Alamos. Edward Teller that was involved. 有地點啦，Los Alamos 啦，有頭先呢個咩 Teller 科學家啦，講出佢哋見到個綠色火球。Manhattan Project 就係嗰個第一個核彈計劃啦，即係原來呢個爆就係、哇！即係嗰時美國研發咧嗰、個核子彈咧，咁原來係有 UFO 發現嘅喎喺裏邊，咁呢方面係都特別未試過係咁樣噶嘛，係咪 ？OK，the first two atomic bomb 嗰兩個，咁一個係 Little Boy， 一個係 Fat Man， 即係話咧佢哋係曼克頓計劃嘅時候咧係有啲好奇怪嘅 UAP 嘅，咁究竟嗰啲係純粹係基地裏邊有發出嚟啊，定係吸引咗嗰啲嘅 UAP UFO 嚟拜訪呢個基地咧？咁就有待觀察啦，仲。He brought together very distinguished physicists to discuss unusual objects that they cannot figure out, including green fireballs. 好，佢呢個文件好深，去 scan 好啲啦。我依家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放大啲睇先，話好鬼辛苦喂，豈有此理真係，唉呀！好，放大少少啦，因為好難再，哇，好朦喎，你勉強睇到嘅最早嘅 report 關於 UFO 嘅。1947年10月30，咁應該係1947年7月嘅羅茲威爾事件。最早嘅 UFO 事件應該係1947年7月8號嘅，咁報紙就話咧美國軍方佢嗰時認咗嘅即係地方軍方係認咗咧回收到一隻飛碟嘅。咁但係佢依家佢文字或者係軍方肯釋出嘅記錄，依家最早就係1947年10月30號。OK， 咁就將軍名啦。有嘅，咁啊 find this， 咁我相信呢個係咪同羅茲威爾有關咧？冇講，但係羅茲威爾事件，即係之後嗰5個月啦，咁都爆爆地嘅。咁但係因為始終都係文字啦，好啦，呢個 project 唔知乜嘢 T304就被啟動啦，就1948年1月28號。咁呢個係乜嘢 project 咧？如果真係查落去嘅時候，應該都精彩嘅。咁但係博士未講啦。咁一個發光嘅夜晚飛行物體啊 ，OK， 咁就喺佢哋嗰個基地 headquarters 嗰邊喎，咁如果我而家用呢個字面嚟解讀咧，佢即係我而家推敲啦，咁人類嗰時咧去研發首兩個嘅原子彈咧，應該係原子彈嘅時候咧，頭先譯錯，唔好意思啊 ，atomic bombs 原子彈咧。咁就吸引咗呢啲嘅 UFO UAP 嘅，咁我之前都有解釋一個理論就係咧，我其實都係執人口水嘅啫，即係好似人呢個細路仔玩刀仔咁，好危險噶嘛。咁依家人類你首次咧掌握呢種科技嘅時候咧，分裂原子釋出巨大能量咧，其實你係會影響到其他非人類所居住嘅環境，或者佢嗰個嘅維度等等嘅，個能量太大啦，所以嚟睇呢班友搞乜鬼。所以就解釋到點解好多核子設施上面有時都會出現 UFO、UAP 咁解啦。OK， 咁然後佢一路第4點就係話，有好多唔同嘅相關報告啦。咁我諗睇都睇死㗎啦。所以點解Evilo 佢都冇講啦？
嗱，呢個解釋有其他解釋嘅，即係你要解釋嗰啲 UFO、UAP 總係有一啲好簡單解釋，譬如話會唔會係有啲係彗星啊、衛星啊？ Some of them, others cannot, and some of them are moving horizontal, very different from the way that meteor. 有啲就可能真係似 meteor， 可能衛星啊、彗星咁樣樣。咁咧有一啲咧就可能隕石咁樣啦嚇，但係有一啲佢就話 horizontal， 佢唔係墜落嚟嘅 ，horizontal 係飛緊嘅喎，劃破長空咁喎， So it remains 就火球咁樣嚇。very puzzle in the minds Yeah. of those physicists. puzzle 啊，好困惑啊，令到佢哋嚇，雖然未有答案啦。不過佢而家如實就報告俾你聽先。咁當然啦，佢有答案嗰啲又未講住啦。我都話落同非人類合作嗰啲又未講住啦，已經有答案㗎啦嘛。或者同佢哋衝突嗰啲咧又未講住啦，費事引起恐慌啦。And that just indicates how many decades people spent looking at objects that they cannot figure out. And now, thanks to the directive from President. 咁又係嘅，即係起碼啲報告話俾我聽咧，其實軍方一早咧都監察咗佢哋70幾年、80年㗎啦。咁一陣間嗰啲鏡頭嘅地點咧，其實都係引人入勝嘅，一陣間解釋。One of them, but there's a lot of people who are very interested in this kind of stuff and hoping to get the answer to one of the biggest questions on our minds, which is, are there aliens visiting us? And does this get us? 上次我解釋咗啦，依啲嘅外星人，定係簡單啲應該講非人類嚇，因為佢哋未必係外星嘅，佢哋根本係住喺地球 share 緊呢個地球，可能係地心，可能深海啊，可能另一個維度，但係地球裏邊啊。咁佢哋係咪不斷探訪我哋嚇？咁係梗㗎啦，即係既然你都知道有呢啲嘢嘅時候，你邏輯上佢根本就不斷都喺度咯，係咪啊？如果唔係，你做乜見到佢啫？啊，唔通只係純粹喺你家門口擾擾攘攘啊？其實可能根本就住喺你屋企地下下幾層咁樣嘅地牢下邊咁樣樣。嗱，所以科學家即係科學家個女士講到外星人，佢就唔係答佢外星人嘅。即係既然因為一向都係講緊 UFO、UAP 咧，就翻去 UFO、UAP 先，就唔好講嗰啲嘅非人類生物住嚇，咁就冇去符啊！咁係，咁又一向都係講緊嗰啲 UFO、UAP 嘅爆料嘅裏邊。咁好啦，咁啊，如果你真係遇到呢啲 UFO、UAP 咧，有兩個可能性。National security threat because we have to figure them out if they are sent by adversarial nations or. 起碼會影響國家安全先啦嚇，咁嗰啲真係純粹非人類，又或者呢啲係敵對國家勢力。咁其實我之前影片有講到咧，你咁多唔同嘅 UFO 機體回收咧，其實係另一種軍事競賽或者遊戲嚟嘅，睇下邊個國家回收得快，睇下邊個國家咧可以用逆向技術咧研發翻嗰種嘅反重力啊，好乜都好嘅科技啦。咁依家贏緊嘅係邊個？好明顯你睇到係美國啦，喺軍事上咧嗰個嘅軍力各方面同埋實戰經驗咧都係最豐富。美國係贏緊嘅。咁但係你話俄羅斯啊、俄國啊、中國啊，你話中東啊、法國啊等等，佢哋有冇回收過咧？其實相繼英國啊有嘅，有回收嘅。咁但係夠唔夠美國快咧？同埋夠唔夠美國嗰個逆向科技咁樣去發展得快咧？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號啦，因為你都未困過，係咪啊？咁但係我哋而家睇到美軍嗰個實力嘅時候，尤其是喺委內瑞拉嗰度嘅時候咧，咁啊不容置疑㗎啦。咁所以我而家單方面預測咧，美國喺個軍事競賽同埋回收 UFO、UAP 機體或者個遊戲上咧係贏緊嘅，咁但係代唔代表我哋而家緊要就係啦，我哋而家見到嘅空中嘅 UAP、UFO 咧。我上一集講過嘅，如果佢唔係流線型嘅時候咧，你起角嗰啲咧多數係人類Dr. Stephen Greer 講嗰啲係人類整出嚟嘅仿外星機體嚟嘅。咁樣咧好明顯見到一個好似係高達嘅 GP03咁樣，我覺得嗰個應該係仿人，即係非人唔係非人類嘅，嗰個係仿製嘅人類機體 man-made 再睇。This is the biggest discovery ever made by humanity, and we're dealing with extraterrestrial technological artifacts. 我哋係處理緊呢啲外星科技留低嘅物品咁喺之前嗰個今年1月時候嗰個紀錄片咧，《Age of Disclosure》啦，係揭密嘅世紀啦，話我嗰時譯做爆料世紀啦。
咁其實都講過點解會有咁多嘅墜毀事件，其實就唔係墜毀，佢係特登俾你，係啊，特登等你哋有個軍事競賽，有個比賽嚇，即係好似一個 reality show 咁樣，就睇下你班人類邊一個可以勝出，邊個可以跑出咁樣。咁呢個解釋都幾特別，我係相信呢個解釋嘅。嗰時呢個紀錄片阿盧貝奧咧講得好清楚嘅。咁盧貝奧講得好清楚嘅，唔算最爆，但係最可信，因為咧係總統級別以下咧個最高國務卿㗎啦嚇。咁之後特朗普講嘅時候，咁係即係全世界至今為止咧，即係最高權力嘅人咧，佢話俾你聽係有 UFO UAP 啦。咁你仍然都係唔信嘅時候，我都冇計㗎。咁當然唔係話總統話俾你聽都要信嘅，咁我哋都要用自己個腦嘅 fact check 嘅。咁但係你唔係一致地都係咁樣用個腦同 fact check 就緊要啦，係嘛？咁咪夠睇咯。You know, I would say that in both cases, it's a win-win situation for the United States. You know, and therefore we should pay attention to it and figure it out. It's like a detective story, and really very. 係嘅喎嚇，咁依家我都見到有啲師兄留言，佢哋都係不斷咁猜度，即係背後唔同嘅動機啦。咁其實政府有佢嘅猜度啦。咁喺紀錄片裏邊，盧貝奧有講到佢哋用佢哋嗰個嘅政府角度，點解會有啲咁嘅嘢啦？科學家有嘅解讀啦。咁究竟最後嘅真相如何呢？咁真相只有一個嘅啫。Privilege to try and help the U.S. government in its mission. 咁講多少少就係呢，即係喺一個角度，點解會2019嘅時候呢，可以有3段網上嘅戰機拍攝到嘅 UFO UAP 由軍方承認呢？我都仲係猜度緊嗰個動機嘅。咁有可能就係呢，因為始終點解要公開先得㗎？你都隱藏咗咁多年啦，70-80年啦。咁我之前不斷去解釋，咁依家講越嚟越清楚就係呢，我覺得係引入個敵機毒嘅，即係對全地球嘅人嘅迷惑。最簡單最大嘅迷惑就係有呢啲嘢咯。你將嗰啲嘢一樣啊，同以前啲人一樣，視呢啲嘅世界之 gods 咧係神啊，視呢啲嘅非人類就係 gods 啦。咁啊乃屎，咁大家就唔會去認識同埋敬畏敬拜嗰個一個大皆知嘅 God 啦，因為有啲 gods 啦嘛，直接接觸緊啊嘛，好勁啊，好威啊咁嗰啲嘛，咁你咪冇興趣到個大皆知嘅 God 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好有可能嘅嘢，即係照住聖經啟示錄末世嗰個預言嗰個發展成個世界到時都係同上帝對着幹㗎啦。咁就會跟從嗰個敵基督嘅另一方面呢，就係同上次嘅解讀都係可能同石油都有關係，即係點解即係特朗普可以去到咁出，去公開咁多嘢呢？因為其實都係用緊石油用緊石化能源。咁用緊石化能源嘅時候就唔怕你呢同深層政府對着幹啦，係咪？咁呢方面嘅放翻大，怕你同深層政府對着幹。因為一日你用石化能源嘅時候呢，其實你都冇用到即係嗰啲嘅 free energy 潔淨能源等等呢，去改善人類嗰個嘅生活即係人都係要為着能源呢，可能係為口奔馳咁樣好凄涼。你諗下，因為你咁樣嘅運費咧，其實係貴噶嘛。你嗰個運物資運食物你要用能源，但係講到石化能源嘅時候，你係不斷消耗，又對地球唔好。咁但係冇計人類自己整咗個 system 出嚟，係焗住你喺裏邊維威維咁其實一早有 free energy， 咁你要睇翻我上次嗰個 documentary。好啦，講到太遠嘅時候呢，我哋要翻去呢今日嗰個主菜就係呢，呢個大概總結咗呢係20分鐘嘅影片。咁就我會用我分析啦，咁先係特別啲嘅地方啦。戰機咁呢可唔可以放大？咁我呢度要停咗個 screen 呢，先至可以放大，可能後製嘅時候啦。咁今次呢，好似係斬二兩咁樣。你第一波嘅時候呢，有依個嘅輪天使啦，尚且叫做輪天使啦 ，Ophilim， 但係其實未必係嘅嚇。咁但係今次呢，再出現同埋抵死係咩呢？睇清楚，我查過啦 ，Indo-Pacific Command 呢，
佢呢度講緊黃海喎，Indo-Pacific Command。咁佢每個係印度加太平洋總司令去睇晒嗰個位。咁黃海你知道其實就係中國同韓國嗰中間嗰個水域啦。咁呢個係國際水域嚟嘅。咁但係我覺得敏感嘅地方就喺呢度啦。咁佢1月嘅時候啊，即係佢睇緊監察緊嗰啲水域嘅時候咧，佢順便監察到有 UFO、UAP 喎。啲地方好敏感嘅，所以查晒嘅嗰啲其他嘅指標啊，呢啲咧其他數據查晒。好，因為輪天使睇咗啦，今次嗰個輪天使嘅穩定嘅，但係上次係喐嚟喐去嘅嘛。同一個 Indo-Pacific Command 嗱，南中國海啊嚇，一樣啦。去監察嗰個水域嘅時候，順便監察到 UFO、UAP。咁當然我而家要停咗，去再放大，又喺啲區域咧好尷尬。咁啊查晒好多敏感數據，但係好明顯話俾你聽咧，戰爭部佢係同咩做戰爭咧？佢監察晒所有嘢。咁一間特別就係咩咧？佢個鏡頭慢慢係最後追唔到佢嘅，彷彿好似佢知你監察佢嘅時候咧，佢拋甩你。係啊，嗱，而家追緊佢啦。咁呢個就唔係戰機鏡頭嚟嘅，因為戰機嘅時候咧，你會見到有啲高度計啊，歪嚟歪去啊嘛，嗰個水平計啊，水平儀啊，咁呢個就係戰艦啊，定係點咧？佢冇講到呢個係咩鏡頭，但係呢個應該唔係戰機嚟嘅。戰機鏡頭唔係咁，咁嗱時間關係，我哋一路追住佢啦，一路追住佢啦。咁我哋睇唔到佢表面係咪光滑嘅，睇唔到係咪光滑嘅，唔知道。咁但係就一陣間佢拋甩咗嚟嘅，仲追到佢嘅。依家嘗試 zoom 埋去睇真啲係乜嘢嘅時候，佢呢度變咗咧，突然間一開二咁樣嘅起雙飛嘅，突然間係啊！定係嗰個陰影嚟嘅咧，係雲層嘅陰影啦，似係雲層陰影啫，唔係一開二，咦又唔係喎，又好奇怪嘅，好奇怪，嗱又可以一開二又遮住，即係點咧？再開始拋甩你啦，開始拋甩，定係同一樣嘢，即係可能2粒魚蛋中間串住咧，喺度追，最後追甩咗。咁呢個就我唔知係平流層上空，咁佢又唔係衛星啦，定冇講到係咩鏡頭啦呢個高度應該係衛星啩，咁但係你睇到乜嘢咧？我乜都睇唔到，我唔知係乜啦咁又係南中國海喎我睇唔到啊！嗰陣我用手機喺火車上面睇咧，好難睇。咁我依家用電腦 mon 都仲未睇到，算飛仲未睇到。飛仲未睇到，唔知佢做乜嘢，睇唔到呢個，好難睇啊！最精彩嘅 GP03放到後邊，呢個係似係喺地面影上去嘅，似咋嚇？我唔知㗎，佢冇講㗎喂，又係南中國海，定係調翻轉衛星高空垂直咁射翻落去呢？都有可能。第一樣啦，因為冇其他數據啊嘛。咁呢度話感謝美國戰爭部啦，好啦。咁但係就係南中國海喺度追緊一樣嘢嘅，喺度揾緊一樣嘢。佢最後係揾到嘅。呢粒啦，呢點啦，睇唔睇到？已經走咗，喂，翻轉頭啊，翻轉頭！搞乜鬼啊？哦，咁頭先嗰個咧，佢應該係冇意識地咁啱拍到啫，就喺左下角。好求其嗱，佢今次以下落嚟咧，就多咗一種戰機啦。頭先我講咗個水平儀啊、高度儀啊，你會見到係咁搖擺不定咧，即係佢飛緊。咁飛緊嘅時候見到，但係你而家蒙查查咧，呢個係早期一啲1996年啊，30年前啊1月啦嚇，佢冇講到 OK， 係講咗喺美國西部，係西部邊度又冇講到。咁蒙查查都唔知係邊，鎖定咗喺邊？佢有啲係鎖定咗㗎。咁如果有聲嘅時候，可能呢粒嘢啦，近期揈咗嗰下，好似烏蠅咁樣，咁當然佢唔係追烏蠅啦。咁但係就話緊俾你聽，而家戰機飛緊，然後慢動作俾你睇，因為好敏感啊，所以唔可以俾其他嘢睇嘅。戰爭部話 Department of War，
咁佢極其量只可以俾到個影像，咁就係頭先好快好似烏蠅飛過就算啦。咁但係咧佢就有好多好多，你自己慢慢睇啦呢啲。嗱呢撇嘢啦就係、咁佢咁快嗰啲都係嘅。咁呢個又係咪追蹤到去水面上呢？呢、個又係一嘢拋甩咗嚟啦。呢、個就中東啦，好快嘅，速冇咗。咁啊影緊雲層啲咩似啊？影緊雲層嘅，唔係影沙漠嘅。好啦，追到佢啦。佢有啲高清圖嘅後製嘅時候，啲 post 出嚟啦。呢、個又係似衛星影落去垂直啊！哇！突然間速好快嗰下，唔知係乜，又黃海啦，所以嗰啲地點咧好敏感。但係佢哋觀察緊嘅時候咧，就有粒嘢飛緊啦。咁我冇搞錯，呢、個真係拋甩嚟啦。佢好似知道咧，你喺度及佢咁，咁佢就飆高速飆走咗。咁又要放大先睇到佢個形態。佢係咪光滑嘅外表咧？要 zoom 埋佢先睇啦。咁其實係咪一定唔光滑嘅外表起角就係一定係 man-made 咧？都唔可以話十拿九穩咁講嘅，只可以話不嬲一向嘅。可能你話飛碟啊，或者嗰啲 TikTok 型啦，TikTok 型，TikTok 型嘅都係光滑噶嘛。咁會唔會係唔光滑起角嘅其他另一個種族嘅都有可能？但係我哋人類整親嘅都係起角咯。繼續都係黃海，繼續都係黃海。好，即係頭先嗰個啦，追緊佢啦，追緊佢。咁呢個起角嘅一個又係。咁所以啲會唔會純粹係敵對國家勢力啊？或者一個敵對國家勢力同其他非人類合作啊？唔出奇嘅。不過一個簡單二分法就係咧，一係非人類，一係 man-made 人類整嘅。咁你問我咧，可能呢個係人類整都唔出奇喎。你純粹係用一個反重力裝置嘅 drone 啫嘛，即係嗰啲嘅 boogie，OK 嗰啲嘅鐵球。咁佢而家就唔係鐵球啊，因為上一次嗰個爆料就好多都係鐵球，睇到悶，全部都係個鐵球飛嚟飛去。咁今次抽嘢唔知乜嘢，咁但係佢又會拋嚟嘅，拋甩嚟嘅，係啦。你一路加速，一路加速，你一路鏡頭追住佢，一樣啦。佢冇話呢個係咩鏡頭，喺度放大俾你睇啦。起角嘅一樣嘢，就唔係我哋一向認識嗰個光滑表面。好啦，咁最後佢好快又拋甩咗嚟，好快。咁你繼續追咗佢啦，佢突然間有下就風，連鏡頭都追唔到啦。係開始追唔到啦，開始追唔到啦。搞好耐，仲影緊，開始，甩咗啦。咁啊跟佢唔到啦，仲嘗試追佢，哇係咁，我都話啦，佢好似係知道你跟佢咁咧，係咁喺度識 set 你追佢唔到啦。呢度似係影緊個海咧，又係。哦，冇啦，有南中國海嗱，佢今次咧好似有啲嘢咁樣嘅，佢係咁話俾你聽，我喺黃海、南中國海、中東及緊你，包住你咁樣。咁但係及咗啲乜嘢咧？我唔知，乜都睇唔到。有啦，話呢個犀利啊！呢排嘢火鳳凰咁樣噶，火鳳凰追佢，呢個真係好特別。火鳳凰，定係話呢一個有啲可能碟狀型嗰啲咧？你而家睇到前面發光，你以為係好似火鳳凰咁啫，其實係一個圈嚟嘅。你睇唔到佢後邊，唔好搞下後邊，唔知。咁係特別嘅，一路影住佢，消失咗啦，唔係仲喺度。佢又好似拖住個長長嘅尾咁喎，唔知咧。但係總之前面嗰排光啦，一排 LED 燈喺度飛咁樣，好特別。又係南中國海啊！咁呢一個我覺得就應該唔係人類啦，因為實在太奇怪啦，同埋個面積太大，我覺得。呢個目測個面積唔會細嘅，咁你話嗰啲人類製嘅，可能都係啲 drones 嘅 size 嘅。呢個太巨大啦，不過一路咁樣去都悶㗎，咁啊飛咗去算啦。
另一個又係一粒點，似喺海面嗰度飛啦，咁又係追下嘅時候又係甩咗嗰啲啦，都唔知去咗邊度啫。好啦，冇咗啦，睇唔到啊，太細啦。戰機，好，嘗試戰機追佢。咁你追到嘅時候應該有個正方格形鎖實locked 就可以射飛彈唔得，鎖唔到，太快啦，追唔到啊，追唔到啊，佢係咁跑啊，好冇啦。咁個 GP03去咗邊？GP03先至係今日嘅主菜啦，因為最特別呢個又好快就冇咗啦，算啦，鏡頭都遮晒又花晒，呢啲話2020嘅啫噃，美國西部。我睇唔到係咪呢粒嘢咧？我唔知啊！哇，全部都花晒，點睇啊？算啦，飛！有啦，又係呢粒嘢咯，一粒米咁樣，可能要放大。我應該後製就放大咯。GP03 去咗邊？嗱，呢個哇，依下好快，依下佢播翻俾你睇，驚你睇唔到慢動作。好多時候都係咁嘅戰機咧，同我哋正面接觸嘅時候咧。不過頭先嗰個又唔係戰機，嗱呢個又好似生物性咁樣啦。咁上次喺第二波爆料嘅時候就好多呢一種嘅，好似昆蟲咁，或者亞米巴咁樣，喐嚟喐去嘅。GP03啊，主菜 GP03，唉飛啦！呢個又係咁追佢啦，鎖到啦，其實可以放射飛彈，咁佢又冇發射飛彈嘅。咦？你冇咗 GP03嘅喂？有啦。咁呢個係最特別，但係我個人認為應該係人類啊。Man-made嘅呢個，太多起角同埋太清楚啦，太清楚也者即係你係佢唔喐咯，或者喐得慢咯，係嘛？你正常頭先嗰啲 UFO、UAP 好鬼快，你好難追佢噶嘛。佢而家係停咗喺度俾你睇，咁純粹係一個反衝力裝置起晒角咁樣。我覺得呢個 Man-made 多嘅。咁時間關係呢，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先。咁頭先我講咗同之前個3波爆料有咩特別啦。咁依家暫時都係睇到即係多戰機嗰種嘅鏡頭之外呢，就真係冇乜特別。同埋最後嗰個，我覺得我個人傾向嘅認為係一個人類機體嚟嘅，人類仿製嘅，因為太三尖八角，哇！真係太子高達啦。如果你非常分享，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